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傑仔啊！嗱，今日同大家嚟到日景龍灣啊，睇一個全海景嘅一房一廳嘅靚單位，咁啊一齊參觀下啦。咁我哋首先入到嚟呢個單位啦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嘅咁其實佢做咗個上面有個地台，即係叫做高架床喺上面嘅，係啦，借用咗呢個本身呢個單位咧，樓底相對上高啲嘅。咁啊呢度就係個餐區、食飯區啦，咁見到都好多嘅不同嘅收納空間。咁啊，sofa 而家做咗個大少少嘅兩座，呢個距離咧都好適中，同埋咧喺呢個廳呢個位置去望出去咧係一個全海景嚟嘅，係啦，咁大家都可以欣賞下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係雙露台嘅設計啦，咁廳呢度有一個露台啦，咁側邊呢度有個窗都可以開到嘅，其實係啦。咁我哋入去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亦都有一個窗台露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首先望一望我哋而家呢個房啦，咁啊大房型嘅。咁如果你話真係人多咧，其實呢個 size 咧係真係俾你足夠咧，可以開到兩間房出嚟嘅。咁睇下你會唔會咁改裝嘅啫。咁啊，業主就兩公婆，咁啊就變咗咧就呢個位置係啦，全部都係收納櫃，好多嘅收納空間做咗。咁好啦，望望個房嘅露台啦，咁啊呢個位置係啦，成個海景就最一覽無遺啦。呢個單位咧，我哋最欣賞就係啲景觀。好，望一望翻個廳先。嗱，第二個感官嘅，其實我覺得裝修咁業主都花咗好多錢去做，係咪？如果用家啱到咧，即係唔使嘥錢咧，就我諗就會好啲。咁另外啦，頭先講個上面咧，其實都會自己加裝咗一個床架，可能兩公婆又姐姐又好，或者小朋友都好，都可以喺度瞓到嘅。咁我哋上去又參觀下啦。咁啊呢度嗱，成個樓梯都係啦，有樓梯位啦。咁啊樓梯上面呢度啦嚇，咁啊一張雙人床嘅標準 size 做得到嘅。咁另外有啲收納嘅位置。咁呢個咁歸功於咧呢個單位嘅樓底咧係真係好高啊，所以咧你見到佢擺嘢嘅。咁但係呢個單位一房嘅面積咧喺市場嚟講咧係我哋呢個相對高嘅，其實係可以做到個兩房嘅 design。咁但係如果你做兩房就要犧牲啦，犧牲可能呢啲櫃就冇咁多位擺啦，或者可能要做多一對門出嚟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啦，呢一個單位咧有個好處喺我哋叫半新樓嚟講咧，其實佢係亦都係緊廚嘅。咁我哋首先睇睇洗手間啦，咁啊上面做咗浴室寶，係啦，企缸嘅設計。好，咁啊門口側邊咧有一個收納櫃嘅。大門口位置啦，其實呢兩咁啊加裝咗嘅。以傑仔我嘅高度你睇下啦，咁啊仲要極高兩度見到個天花嘅，所以其實如果你話正常一般人嘅高度限制咧，就應該唔會有太過差，就算我諗1.8米到都唔會頂，因為就算去到呢床架下面咧，就可能1.8米會差啲，咁1.6米嗱我1.6幾，咁啊都仲有咁多距離，咁啊都夠用嘅其實。好，望埋個廚房啦，頭先講緊廚設計，咁啊呢個廚房其實三邊嘅即係三邊 U 字形啦，嘅呢個洗碗嘅時候又可以太太們望到個海景開心啲啦，又煮飯都好食啲嘅。咁啊兩個明火嘅爐頭，下面有個微波爐，咁啊標配交樓嘅時候有一個紅酒櫃送翻，一個雙門嘅雪櫃，咁啊擺嘢嘅備餐空間就好足夠啦，係啦，咁啊唔知大家對即係呢一個單位咧，或者呢類型嘅單位會唔會有興趣啦？咁啊其實海景嘅一房戶咧，其實近年嚟講咧都算少嘅。咁啊如果有興趣想睇或者想查詢下價格咧，歡迎你打俾傑仔咧，帶你上嚟俾你聽。